咁啊，今晚食又得，而家又食啲，哇！呢一層層嗰啲肥膏靚啊，脆卜卜，脆卜卜，大洋49萬啊，4房。嗱喂，嗱係咪之前咧我哋咪猛咁喺度講咧，佢寫70萬，但係咧實際嗱下邊寫住特價單位49萬，其實就標價同實際價錢咧下邊就係你可以商議到。老婆又喺度教育緊我不時不食呢個道理啊！我一早知啊，係咪？佢係試緊呢個，我想試多隻蝦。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大家估下我而家喺咩地方？而家係朝頭早，爭少少夠9點啊！咁我同老婆今日嚟佛山高明拍攝一集影片嘅。咁點解要過嚟咧？其實據說呢度啲牛肉係好好食㗎。咁而且咧有啲牛肉火鍋啊、牛肉烤肉店啊，好好嘅。咧喺呢度仲有一個國營嘅賣牛肉嘅鋪頭啊，只可惜佢係夜晚先開門嘅。咁點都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就先去市場行下，又或者咧會喺市場邊食少少早餐先嘅。而家所在呢個位置咧，其實都係屬於佛山嘅。不過咧，根據資料顯示，原來以前喺50年代嘅時候咧，呢度喺行政上係曾經歸過鶴山管㗎，即係五入地區嗰個鶴山咧。咁係啊，喺呢度過去鶴山其實唔係太遠嘅。咁首先咧，因為佢同鶴山又有交界啦，再過啲咧又會去到新興啊，咁即係肇慶啊、高腰嗰邊咧，都係喺呢度嘅。咁啊，高明咧縣城以前咧就係我哋而家行緊呢條路，就叫做河城路啦。咁啊，左邊呢個市場咧就叫做河城市場，即係荷花嗰個荷。喺秦朝嘅時候咧，呢度已經有管治機構啊、政府嘅，咁而且當時咧仲要係屬於高腰管㗎。咁嗱，我唔知係咪從嗰陣時開始出現啊？高腰咧喺大灣區裏邊啊嚇，即係近廣州咧。廣州另計嚇，廣州係大城市，係會有好多回民喺度居住嘅。究竟會唔會當時有啲風俗沿用到依家咧？我唔知嚇，但係咧就我淨知道好食就得㗎啦。然之後呢個市場咧，據說又好熱鬧喎。另外我哋嚟得嘅時間咧又好啊嘛。咁老婆咧係想買啲牛肉嘅。呢度咧就叫河城市場，就正如我先頭佢所講，就係河城，就係以前高明呢度嘅鎮中心啊所在地啦。咁喺1958年嘅時候咧，咁啊呢度同埋鶴山咧又合併咗成為一個市，就叫做高學苑。高就係高明嘅高，學就係學生嘅高學苑。咁去到81年啊，咁啊先至分翻開嘅。去到94年咧，呢度咧先至再升一級，叫做高明苑。咁啊及後咧去到佛山要合併晒周邊嗰啲地方啊嘅時候咧，高明都係有份嘅。咁啊我咧上一集唔知大家有冇睇啦，咪話有一個大學同學啊。佢係會去替槍幫人爬龍舟嘅，咁其實佢就係高明呢度人士嚟㗎啦。話少講啊，介紹完啊，同大家去買餸，哇！新鮮切開喎，新鮮咁切㗎喎，勁喎！但係唔知幾錢咯，好新鮮下喎。哇！翻去拜神好啊呢啲。佢係25蚊一斤脆皮燒肉，咁又唔算勁平，但係就新鮮咯，成隻豬咁樣擺住喺度，買啲啊，係啊，今晚食都好啊，咁新鮮，試1斤左右，係我哋諗住買1斤，咁啊今晚食又得，而家又食啲，哇！呢一層層嗰啲肥膏靚啊，脆卜卜。計劃咧去揾個早餐店食腸粉嘅我哋咧，而家改變主意啦嚇，啱發現有燒肉雞，早餐食燒肉好啊。其實唔算勁平，但係就一定係好新鮮嘅。25蚊咁啊有平過佢嘅，我哋翻到廣州，但係新鮮就真嘅，一層一層，又唔會太肥，嗰啲皮又脆，好脆。佢唔係光皮嗰種嘅，佢係脆皮嘅，哇！咁我哋就漫無目的咁喺附近行下啦。至於買咩咧，睇情況。咁啊，因為今日咧我哋係開車嚟嘅，所以咧其實買得嘅嘢咧係可以多啲嘅。呢邊係賣緊衫，童裝10蚊一件啊。呢邊係拜祭用品，前少少呢度咧賣臘腸添，真係好食。佢唔會好鹹啊，
咁鹹喎。係啊，同埋啊，靚女刀工又好，哇！呢嚿好肥嘅已經。唔係你可以揀。啊唔好啊，呢嚿太肥。呢嚿。嗯，呢嚿嗱一層一層，真係堪比咧，翻到去番禺趁墟嗰種感覺，南沙嗰啲咧，前邊又有賣糕㗎啦，呢邊咧就劏緊活雞啦。喺度賣緊嗰啲鴨頭啦，老細仲開埋添，但係佢應該係批緊嗰啲淮山嚟嘅，應該係冇錯。呢部係派緊乜嘢咧？派啲布啊！入去睇啊！公司做宣傳，嗰啲豬肉啊，賣。嗰度快去新嗰度領得啦，嚟阿叔。哦，領菜刀、領筷子，終於睇得明啦！好多賣衫㗎呢度，你開始見到牛肉啦，43蚊一斤，價錢我講咋嚇，就算合理，可以買啲翻去。譬如有啲賣散裝嘅油㗎啦，下邊又賣菜㗎啦，熱鬧喎市場。呢度又有榴蓮賣啦，19蚊8一斤，咁啊平過喺我哋翻到屋企買嘅，但係咩品質就唔知啦。泰國榴蓮。市場咧就真係好熱鬧，但係我哋簡單睇到啲菜價，咁啊同龍津路市場比啦，又好似有啲唔係好公道，但係確實咧呢度唔算話平到好冰點價咁咯，咁啊就要睇翻係咪啲本地嘅蔬果啦，番石榴咁2蚊，呢啲係青嘅。哇！睇我食得咁心滑㗎，幫你買靚，小甜幫你3蚊半嘅。睇啲本地㗎。本地番石榴3蚊半。幫你買小甜幫你。見到對面嘅青瓜1蚊半啦，呢樣係平啦，又或者一啲南瓜都有嘅。幾好喎，幾舒服喎！尤其咧啲市場咧，因為佢係啲樓底啊，就算係去到夏天嘅時候咧，雖然冇話有好多樹蔭咧，都唔會太熱嘅。可惜咧，原來佢哋係同一檔嚟嘅，特價青瓜1蚊半啦，琴日買咗咯喎，冇計啦，5蚊3買咗幾隻番石榴咁，原來咧係同一間嚟嘅。咗啦，買啲水果。咁話説咧，其實呢排啊，我哋咧都係想買啲西瓜嘅。琴日咧已經係蠢蠢欲動想買嘅啦，最尾咧都係忍住手啫。咁其實今日有揸車嚟，我就可以買啲嘅。個車就停喺門口啫嘛。呢邊啊賣呢啲毛巾嘅。咁話説係咁嘅，因為學生咧係有好多嗰啲紡織品嘅鋪頭啊，最出名叫拉寫爾，唔知大家以前記唔記得啦？咁咧因為呢度近學生啊，所以咧其實都會有呢啲賣咯。咁啊再嚟呢度咧就好似趁墟咁啦，就好似翻到去番禺啊趁墟嗰種感覺，農民阿姨攞啲菜出嚟賣，仲有香蕉花啊、番茄啊都有，好多唔同種類嘅。另外咧仲有呢種菜，其實我一路都好想知道究竟係咩菜嚟嘅，不過可惜真係問唔到啊！又有沙葛啦。呢啲係應該係莧菜嚟嘅，潺菜啊、通菜啊，一應俱全。嗰啲我估應該係煲水用嘅，仲有雞屎藤添，咁咯喎，雞屎藤應該磨咗粉啦已經，清熱好啊。我睇啱呢啲番茄仔啊，幾錢一斤啊？我牙先整出嚟呢個教好，我冇俾你睇包佢啊！有大有細，有啲大冇催熟劑呢啲好。係啊，熟劑嘛。有啲落咗催熟劑，食得化學嘢多唔好啊！呢啲係當平時水果咁食嘅。今晚食得啦。阿姨啊，請教下隔離嗰啲咩？個個日日買隔離嗰個咩？一斤買2斤嘅。啊？好忙好係啊，勒慈菇啊！係啊，唔係抽牌2斤嘅，抽牌唔係咁嘅。哦，真係唔識啊！3斤嘅，夠啦。勒慈菇1蚊半，買咗啲番茄仔啊，咁啊多嘢賣喎呢度，咁啊但係呢個你又夠唔夠先頭嗰邊墟冚熱鬧咧係唔夠嘅，就嗰度啊固定鋪位啊有交租，咁啊每日定時定候肯定要嚟嘅。呢邊咧就應該係啲阿姨攞出嚟擺賣嘅啫。老婆咧而家係試緊嗰個番茄仔，甜唔甜啊？其實應該唔會太甜嘅，新鮮先啱，係咪？你攞啲小縣城咧，真係小縣城我可以咁講。
仲見到呢啲咁樣嘅牌坊㗎喎，有早餐檔啦嚇，睇下有咩食，食少少其實都可以吧。啊，有蒸籠咁嘅喎，係咪有點心食咧？有陣時係腸粉，腸粉咯，腸粉食唔食啊？食咯。食碟腸粉啦，少少地嚇。因為咧，我哋中午飯而家，因為我哋今日嚟得早，其實簡單啲嚟講就係咁樣嘅喎，又係呢種同阿伯隔離喺度玩緊鋤大碟，我哋喺度食腸，我哋咧諗住食碟腸粉，都係叫咗咁多嘢食。幾多錢唔知啊，總之呢一台嘢收咗17蚊。6蚊應該係5蚊。應該係啦，應該呢個係5蚊，呢兩個各6蚊咁嘅。隔離咧就係啲叔叔阿姨啊、村民啊喺度灑落嘅地方。呢度咧就係腸粉鋪啦。咁其實佢哋都有粥嘅，不過我哋唔食。阿老闆娘咧其實已經係收緊鋪嘅嚇，我哋已經嚟得好晏嘅。仲有茶飲添，係嘛？仲有得飲茶添喎，我啊想試下啲腸粉先啦。係咁嘅，咁啊佢首先佢係肉碎嚟嘅，第二咧腸粉咧好似係透明嗰種嘅。透明美食油啊，今日花生油好香，係嘛？係腸粉就唔算差咯，只能講就係，但係你好好就係唔算啦。佢嘅售價咧只係5蚊嘅，咁其實都接受到嘅。咁大碟喎，有肉碎，我好中意佢哋用肉碎，同埋啲豉油亦都唔算太鹹。至於佢咧就喺度食緊呢個鳳爪腸粉咧，都有米香味。係啊，最怕佢透明嗰啲落得米少啊嘛，佢啲比例唔啱，但係都食得到，幾好。今年應該算係一個高明美食遊。通常咧，我哋去旅行啊、拍攝都係咁，食少少早餐，跟住咧市場行下，因為市場邊咧一定係有好嘢食嘅。佢入貨容易啊嘛。市場邊有平靚正？係啊。咁然之後咧，附近啲公園行啊，睇下啲叔叔鋤大碟啊，咁啊跟住去食中午飯，同埋嗰啲叔叔好多，都幾好，係啊，夠新鮮，又唔會話好肥啲肉，有骨又有肉，呢嚿啊冇骨嘅，冇肉片不單止仲會有啲臭味啊、腥味啊、豬氣味啊。唔會，酒樓嗰啲雪排骨有啤水。哦，沖水沖得多嗰啲，呢個就唔係。呢個見到有肉嘅顏色，同埋啲肉其實都唔係話好咬落去冇質感嗰種啊，咬落有質感。因為喺市場邊啊嘛，都係街坊食堂，叫過嚟試下呢個啦。哇！咁大隻又鳳爪，火燭啊，10蚊，各種各樣。係，而家已經開始天氣熱啦，天氣熱先減出嚟。之前都講過話，因為怕落雨咧，啲高速公路嘅水土唔好啊，會鬆塌啊咁啊嘛。好鬼香！試下先，近距離欣賞下呢個豬肉啊，呢個燒肉啊，哇幾靚，好脆，真係好脆。不過唔知今晚點啊，所以而家要趁新鮮趁脆食多啲啊。唔係，你可以爆翻佢之後，係攞個鑊炒碎，停翻乾啲油，或者空氣炸鍋咯。即係你要乾咗之後，你一定要等佢乾咗身之後，停翻咗啲油出嚟。好啦，我哋又食飽飽，原來咧喺我哋左前方咧，仲有一個老茶樓嘅嚇，幾好呢度幾舒服。咁啊，我哋諗住咧就咁樣嘅，附近輕輕再行行，我係想睇下樓價嘅。咁啊先後咧，我哋一路開車過嚟路上講，雖然不可能做㗎嚇，但我問老婆啊，如果喺度買屋咁樣過嚟呢度住會點咧？其實如果唔塞車咧，我哋喺屋企過嚟1個鐘頭嘅啫。前提係唔塞車嚇，但係先頭我哋經過嗰啲路咧，如果塞車塞起身咧，係冇譜嘅，係完全冇譜嘅。即係你話除咗廣州、深圳以外，其他係。但係如果你講到話，哎呀退休喎咁樣樣，又想有啲老城區感覺，都唔係唔可以嚇。去肇慶啊，都差唔多2個鐘啦。嚟呢度快手啲1個鐘。咁你喺呢個高峰時間去塞咁冇計啊！如果又係要翻工通勤咧，就確實唔係太合適啦。
咁啊睇下你喺邊度翻工啦，或者翻去芳村快咧，又睇下翻去芳村要幾耐啊啦。呢個就係地圖啦。如果咧要翻去西朗市場，1小時34分。咁係有塞車，但係咧呢個係唔使俾錢嘅。咁如果係要俾錢嘅高速公路咧，24蚊都唔平喎，係嘛？或者行呢條港台高速1小時16分，咁啊因為後邊呢度有少少塞車啊，京珠西線整路，咁啊慢啲咯。咁啊基本上係咁樣，我哋都睇過啦。接落嚟我哋會喺附近行啦，因為而家9點半啱過咗冇嚟，而家走去食飯㗎。我哋係啊，我哋會喺路城區呢度行下先，睇下睇唔睇到樓價，然之後咧就過去附近有一個話新整好嘅一個公園，喺河邊嘅，好靚嘅。我哋先喺度行下，跟住攞翻架車去公園睇下。睇完大概11點半、11點鐘到啦，我哋就過去食烤肉。其實我最期待就係嗰個啫。至於呢啲咧，就有個支持就得㗎啦。係啊，最期待嗰個，睇下會唔會令我失望啊？不過而家行下先。廣州嗰種熙熙攘攘、熱熱鬧鬧比起身咧，呢度真係好安靜、好舒服，但係又唔會話冇人氣。我喺度打下啤咁樣玩到差唔多夠開飯啦，咁啊翻去開飯啦，幾開心啊！至於呢度咧，就係先頭我所講嘅呢個叫鴻記酒樓，咁啊有早茶飲嘅。咧我而家做緊一樣嘢咧，就係想查下呢度有冇地產中介啊，附近嘅。係揾唔到嘅，咁我哋分析過，通常咧有呢種可能嘅咧，就係其中一個原因咧，就係附近嘅交易量啊比較少，咁嘅地產中介冇生意，冇喺度開鋪啊嗱。譬如通常我哋都係咁樣揾嘅，地產中介邊度有啊？咁樣寫中介1.3公里，不必啦嚇。蚊我哋喺度諗緊買唔買，但係咧冇帶冰，買支凍水雪住佢都得嘅。老細用切賣，有牛展賣，牛展就50蚊，牛肉就43蚊，好抵賣嘅，而且乾水。有冇冰啊，老細？老細喺後邊切緊啊，逐件片呢啲翻去咧煮湯河粉，超好食啊！醃都唔使醃啊，牛腩賣添，幾多？呢啲係碎腩嚟，呢啲碎腩咧大肥大瘦啊，好食。係呢嚿啊，72蚊係嘛？哦，嗱，嗰嚿牛展72蚊，係啊，72蚊呢嚿牛展。我老細有冰嘅，咁啊特別好啦，正啊！點解俾咗老婆眼花花，以為我俾咗720蚊喎，真係開玩笑咩？係嘛？所以咧，之前其實真係講過啊，每一次都係你要俾阿老細睇下，自己又睇下，唔係真係俾咗720，你走咗佢唔認數，咁都係得㗎嚇。出門啊唔認㗎啦嘛。咁但係真係俾咗老細撳下，就係退翻俾你重新俾過啫嘛，係咪？幾好人，俾咗冰啊，唔錯唔錯。熱鬧喎！我哋再慢慢睇翻呢個市場。咁嚟到而家咧已經係9點9啊啦，朝頭早市場咧人流量都不減㗎噃。咁同埋咧，因為佢夠闊落啊，大家睇下呢度。我哋咧計劃咧過幾日會去肇慶啊。肇慶我哋去得最多嗰個市場都係差唔多咁嘅感覺，但係嗰度咧就會冇咁直啦條路，係啊。咁啊條路直咧就所有鋪頭開埋一齊，幾好啊！啲牛肉，或者老婆講緊啲牛肉，如果翻到廣州呢嚿牛展係唔平嘅，係牛展啊，起碼60幾啊，60幾蚊，呢度賣50，係咯。呢度咧就係面前呢條路啊，金泉街就係喺呢度其中一條啊舊路啊，咁啊會見到有好多騎樓啊各種嘅，咁啊同市場咧呢個呢個市場叫咩啊？我唔記得。呢條河城路咁啊有連接嘅，咁啊前邊咧就係室內市場啦。前邊就係室內市場，咁其實如果我哋有冰咧，可以再買啲海鮮都得嘅喎。其實睇價錢啦，俾埋嗰度5蚊一隻西瓜可以啊。買完之後捧住翻上車好近啊！
試唔試下？5蚊咪一隻啊，5蚊8一斤啊！我一斤啊！一斤唔買啊，搏唔過啊！咁啊呢度咧就係室內市場部分，我哋都會再行一行。咁啊如果睇啱有嘅都會買。再嚟呢度又係牛肉啊，45，係啊，係嗱，大家記唔記得我哋曾經有一次去飲茶定食飯，我唔記得咗啦。總之咧就最尾喺寶華路市場見過，佢仲要唔係牛展嚟啊，牛肉嚟嘅咋，都已經係好搶手啊！咁啊呢度咧50蚊牛展嚟嘅，43、45係牛肉嚟嘅。呢度咧就係市場部分，話呢個勁喎，陽山土豬，每天下午2點新鮮土豬肉，咁啊豬肉啦、牛肉啦，一應俱全，好熱鬧啊！蝦都唔貴喎，沙蝦20蚊啫，不過唔買啦。青口8蚊，釘螺啊各種都有，100貝啊7蚊，抵食啊嚇！買咗咁多佢哋唔買嘅，好多雪藏嘅海魚啊、鹹水魚啦，睇得幾整齊。呢度仲有生蠔，全部都係生蠔，不過冇寫幾錢。喺高明呢度咧，都有唔少特產嘅，其中粉葛就係一個啦。先將嗰啲肉擺翻上車先，車就停咗喺對面嘅啫。咧左邊黃色嗰度就係嗰度啦。嗱，我哋停好車，準備離去。呢度停車平啦，3蚊啊，停咗1個鐘，真係俾錢。咁啊係掃呢啲咧，呢啲紙仔佢會擺喺你嘅車頭嘅。到呢度啦，咁因為咧我揀咗WeChat Pay HK 嘅錢包俾錢啊，喺呢個中銀香港嗰個銀行卡度扣錢，咁啊實時咧佢係會見到個匯率，最終係要俾錢，3蚊人民幣，最尾俾到3蚊2毫6嘅港紙咁咯，咁都幾方便啊嚇，認到我樣添，係得啦。我咧俾先頭嗰啲街邊賣菜阿姨啊。就唔得嘅，唔可以用呢個嘅。但係啲商戶，包括甚至乎先頭買牛肉嗰啲咧，佢都係商戶嘅，佢係收款碼。咁咧就都可以嘅。人哋啲就基本上都得嘅。你啲掃描人嘅掃描咧就唔係一半半啦。有啲得，大多數都得嘅。但係先頭賣菜嗰啲啊，一定唔得。因為嗰啲係俾佢個人。係啦，俾佢直接俾佢個人戶口，佢可以。點樣用都冇問題，但係先頭我哋俾嗰啲譬如賣肉嗰啲咧，佢係公司收錢係唔同嘅。好，咁我哋出發啦，去嗰個公園行下。因為而家10點鐘，咁去到行下，因為咧喺呢度揸車過去咧，嗰個公園咧只需要幾分鐘嘅啫啊。咁啊呢度亦都唔會塞車嘅。而家連阿婆逼住佢都要用手機。阿婆逼住都要用手機嚟俾錢。微信支付。行啦。道路繼續直行1.1公里，走左邊兩車線。前面交通燈直行，有少少似環市路呢條。嗰啲樹，荷城即係好多荷花啦，係喎。到博威後喺 T 字路口掉頭，掉頭進入輔路，然後即刻轉右。車程咧，原先諗住去公園，我哋先頭公園睇過啦，報晒，唔去。咁咧，然之後咧，我哋諗住走嘅時候咧，又經過呢度有個市場又好大喎，同埋咧啱先喺揾路出去嘅時候咧，又見到佢哋啲菜好平，咁啊諗住喺度買少少菜，因為先頭咧真係貴啲啊，先頭啲菜就冇買到，屋企好似冇乜菜得啩。都有啲，唔多，喺度買啲啊，既然揸車出嚟。咁另外，終於咧，我哋喺呢個 app 度咧係可以揾得到有附近樓價嚇，荷城翡翠西江呢啲唔係先頭嗰啲舊屋嚟喎，真係幾似江邊嗰啲咯，嚟嗰時經過啲咯。次新房72萬科你睇到啦嗱，萬科係嘛？二手唔怕買噶嘛，94平方76萬啊，真係得喎嚇！嗱呢個先離譜啊，145平方米啊，76萬咋〜急售先，你睇，仲要急售先，急售仲有價講啦！哇，大洋49萬啊，4房。嗱喂，嗱係咪之前咧，我哋咪猛咁喺度講咧，佢寫70萬，但係咧實際嗱下邊寫住啊，特價單位49萬，其實就標價同實際價錢咧，下邊就係你可以商議到50。
50萬咯，可以傾到。碧桂園嘅二手其實冇所謂啊，唔係二手咧就呢個應該諗清楚樣板嘅。係呢張圖都未必嘅噃，可能實拍嘅噃。睇下有埋洗衣機，唔出奇。係啊，急售房源啊，新房啊，佢係新房嚟啫。碧桂園咯。咁你有保唔怕嘅嚇，50萬總之就。最緊要起好。係起好，你見到有間屋喺度咁樣，所以咧睇呢啲咧一定要撳入去啊！呢個睇上去好似好貴啊，城中心。佢冇寫可以講價，但係100平方米要100萬，咁啊呢個好似貴啲嘅。甚至乎咧喺呢度咧係完全揾唔到先頭嗰啲好殘好舊嗰種。我諗咧如果有咧，嗰啲係10幾萬都得㗎。美的啊，即係嗰啲。嗱你啊，何城中恒廣場50萬咋，5幾好。嗱呢啲附近3房2廳，100平方啦，接近48萬報價。18層屬於中層電梯樓嚟先啊！即係唔係啊？我哋啱先市場嗰種啊。你睇下就係呢種。仲好過嗰啲好多喎。好得多。呢啲租出去做民宿咁嗰啲咁嘅樣嘅。真係爽。所以有時咧，即係你話廣州咧，太貴啦，真係太貴，太離譜啦。呢啲可以買嚟租出去做民宿，但係冇人嚟呢度民宿咧。最貴就係。睇下點撳。嗱，可以咁樣睇樓㗎，而家。係啊。係啊。哇，幾闊落個主臥都14平方米嘅。出唔翻去。唔係你要點呢個啦，玄關。咁咪嗱，咁啊出得翻嚟啦。唔係你點次臥啊、客位咁樣，洗手間都睇到㗎啦。哇，個洗手間幾鬼大！呢啲刺身啊最好啦，佢都用過下㗎啦。用過下又。你好過買嗰啲一手啊嗰啲點鬼知？好大風險嘅。有冇房產證都未知啊，發瘟。如果你話起緊樓花，千祈唔好買依家，死梗啊！開發商未必有錢再起落去。嗱呢啲呢啲就係先頭我哋見到，仲冇先頭嗰啲咁舊㗎。你啊？27萬3000幾蚊咋？仲有電梯嘅陰公。3房2廳，哇！係15年嘅樓齡嚟嘅啫嘛。係喎。10年都未夠。唉，所以真係嗱，呢啲真係就抵啦。哦。即係你話，如果你話退休人士，係啊，退休生活有電梯呢啲。退休咁樣，你咪即係你唔使話要好咩㗎嘛？你買間咁樣，再整部車咁你啊，唉。哇，爽！周圍去都得啦，而且買車唔貴嘅。27萬買部車喺度，生活好到咩咁？因為買部車先一路翻過去順德禪城即係佛山咧，其實唔係好遠，落去三水又近，幾舒服喎。買部車你大灣區唉點玩啊？尤其二手呢啲又唔使驚話走佬冇得走佬。係啊，你啲二手嘅值得買。好啦，咁我哋入去市場行下，行完之後就過去食嘢。我哋又落嚟市場行下啦。咁呢樣嘢咧，見到有西瓜1蚊8斤，等陣先一個車就停喺隔離，有老爺子16蚊8蚊一個平喎。同埋咧呢個市場咧有少少似西朗市場嘅。頭我哋去嗰啲咧就有少少似龍津路市場啊，即係擺喺街邊啊，居民樓下邊。呢度咧就係一個批發市場嚟嘅，大喎市場啊！我哋再入去，我哋去買小菜、水果咁啦，又有芒果5蚊半，琴日買過啦，不必啦。龍津路就5蚊，又有西瓜賣啊，1蚊8，咦，好吸引啊！買隻西瓜翻屋企，冰凍西瓜。三華里都有咯喎，係呢一種嚟嘅喎，10蚊一斤就貴啲但係咧都係唔會太酸嗰種嚟嘅。咁但係好多人咧食三華里係為咗食酸嘅啫，甚至乎仲有龍眼啦，8蚊一斤，平咗好多咯。之前14、5蚊我都見過。至於我哋講嘅市場咧，就係呢度啦。好少咧會同一集連續去2個市場，不過其實2個市場咧唔遠㗎。行路就遠，但係如果開車又或者開個電動自行車咧，其實8分鐘就到。全部都係番薯。呢度咧就似批發市場啦。先頭嗰度咧就係少少似趁墟嗰種感覺，即係上邊係有個棚嘅，有幾高個棚，有潺菜咁樣
唔捆住嘅喎，又或者係通菜3蚊3，又或者辣椒2蚊半添。本地青瓜1蚊半，係彎啲冇咁直嘅粉葛嗱，呢度啲粉葛係靚啊嚇，沙葛粉葛都係4蚊半賣緊。合水薑又喺附近合水，我知道，哇超大啊個市場。咁呢度咧就同先頭唔同啊，先頭咧如果係開電動自行車入去咧，都係會塞車嘅。呢度咧我諗其實就算4個轆入到嚟咧，即係佢唔俾啊，但係就算係入得到咧，都入得到咯。而家行緊呢個咧叫蓮花市場啊，咁隔離咧係有美食城嘅，咁啊大家咧可以喺度買啲海鮮，咁然之後咧過去美食城加工，應該係可以嘅。明顯呢度咧就比先頭嗰個市場大家多得多㗎啦嚇，咁啊呢度價錢咧似乎會更便宜，但係先頭嗰度咧會有更多蠔賣咯，呢個就係賣海鮮嘅。呢個係賣，但係睇唔到佢有咩貨喎嚇，小龍蝦嗰啲，隔離有蟹嘅，因為而家可能係因為休漁期啊，咁啊，所以好多海產咧都係冇啊，好多都係雙養嗰啲咯，即係自養嗰啲。老實係賣緊蟹啦，都唔算太肥。另呢度嘅牛肉咧會平過先頭嗰度喎，不過唔好理佢啦，先頭嗰度已經係好平㗎啦，超多啊，下午點啊，係啊。我呢度仲要招保潔員啊，55歲男女不限，月休3天，入職可購社保。哇，可以喎3200、3400喎，可以喎。3000零蚊你啊！係啊。即係其實點講咧？你100蚊日咯，平均。你好貴過喺廣州啦。掃下地咁嘅啫嘛，喺呢度。而且咧，保潔員咧仲有一個隱性收入咧，佢執到啲紙皮咧，可能貴佢嗰度都不少嘢啊。行完啦，咁啊，我哋完成埋最後一個任務就係賣西瓜。咁啊，呢個係1蚊8一斤，就係呢度啦。買隻大嘅咧，梗係。好甜啊！不過揀隻大嘅，揀隻大嘅係。1蚊7一隻大西瓜，正啊！咁可以翻屋企慢慢食啦。咁至於我哋咧就開車走，啱好俾人頂住添。不過出得到嘅，出到。而家咧已經係差唔多11點啦。咁我哋諗住早啲過嚟餐廳揾嘢食啦。其實我哋已經知道結果㗎啦，就係呢度啦。咁我哋諗住嚟呢度食嘢嘅，嗰度寫住由朝頭早晏晝，唔係朝頭早3點開始營業嘅。咁冇辦法啦，留待下次啦。炭烤海鮮好期待。我哋過咗嚟西樵呢邊啦嚇，咁啊嚟呢度食中午飯嘅。呢個係江景灣河鮮坊，我哋嚟食河鮮嘅。
咁啊門面啊細啊，裏邊好大嘅。我係咁啦，嗱入到嚟餐廳咧，裏邊係突然間開闊咗好多嘅，仲係可以望住個江景添嘅。哇，超正啊個環境！哦，就係呢度啦。喺我哋先頭嗰度過嚟咧，大概開車係24分鐘，你預30分鐘啦嚇。咁啊一路行一路行，路上咧亦都唔需要開得好快，話好急忙啊咁。但河蝦咩價錢啊？今日120。片咧？片就35蚊一粒。半斤河蝦咯。係半斤河蝦。片就都係可以有咩做法啊？片炒有個餐牌嘅，又有蠶蛹啦。鹹蛋黃叉燒啦，雜魚瓜湯啦，海草聽下海草湯都好特別嘅，通菜各種都有嘅，白貝海草湯又得喎，鯽魚海草湯，哦幾錢啊？鯽魚白貝海草，有墨魚餅添，好啊墨魚餅啦，咁啊3個餸夠啦，白飯等陣再叫啦。好嘅，食河鮮仲開心啊！話老婆喺度講緊，梗係啦，嗰個烤鰻魚都好，咁啊試下啲唔同嘅西。其實近期我哋好想食河鮮㗎，早排落雨咁啊，等啦，一路等啦，日日落咗成個月雨。如果咧，其實當時落雨咧，我哋反而唔敢嚟呢度，因為點知得㗎係嘛？水浸下邊浸晒，你條路上唔到嚟，嚟到走唔到，咪好鬼大鑊㗎嘛！而家就冇問題㗎啦嚇，開車翻到屋企都唔係好遠嘅啫喎，而且咧仲要塞車添。如果唔塞車咧，1個鐘頭多啲就到㗎啦。咁啊經過廣台高速嘅，講多次俾大家聽，其實呢度屬於西樵，呢度唔係高明。西樵同高明中間會有一個島叫做東平島係嘛？平沙島係平沙島，咁我哋就唔上去啦。我哋先頭都經過見到嗰個輪道啊，車嘅輪道嚟嘅，就喺對面啦。咁大家如果係真係有揸車翻到嚟，咁啊可以揸車上島咯。送上嚟嘅真係夠晒快，就係呢個炒黃沙大蜆，係炒唔係蒸，勁咯。咁同埋咧，呢個仲未食啊！大家以為係薑，其實唔係。我都以為薑。青木瓜。青木瓜唔係好酸嘅青木瓜。就冇我哋去到泰國餐廳食嗰啲青木瓜沙律咁酸嘅，甜嘅。嗰啲加啲菜魚醬。喺呢個時候河蝦都嚟埋，呢個河蝦仔咧呢啲時候食啊，其實再早個月會更好嘅。不過咧就早個月雨水太多啦，我哋邊度都冇去。而家咧就嚟補翻食河蝦，梗係先食河蝦先啦，咁樣有春㗎噃。等咗呢餐河鮮好耐。等咗1個月都有真係。日落雨，好鬼煩㗎。其實4月中下旬5月初去食就啱啊！5·1節嗰陣已經想去食㗎啦，落雨咁啊，只能緊啲附近去下順德啊嗰啲咁咯，係嘛？先試下唔甜醬汁咩味先。呢啲河蝦咧要好俾心機慢慢剝嘅，好鮮好脆嘅呢個。老婆又喺度教育緊我不時不食呢個道理啊！我一早知啊，係咪？佢係試緊呢個，我想試多隻蝦先。嗱，好似呢啲咧係有春嘅。如果你要想食海鮮，咁佢咧有佢咧個頭咧仲有黃嘅。春天就食河鮮，冬天就食海鮮，秋冬季節就食海鮮啦。睇下呢隻，哇！你係幾肥，又高啊，真係。我等呢餐都等咗好耐嘅。咁咧通常有春咧可以咁樣，脆卜卜嗰啲蝦子再點少少醬汁。先頭我喺嗰個公園仔嗰度，仲諗住行下嗰個公園仔嘅，冇行。11點咪好嚟。先頭我哋經過嗰啲叫做嗰個文創園啊，嗰度附近好多餐廳嘅，先頭都想去嗰度食㗎啦。咁咧都係食河鮮嘅，咁大諗啊嘛，既然咁早，不如過嚟呢度睇下先啦，係咪先？睇咗咩樣先？唔對路啦，再過翻去嗰邊都得嘅啫嘛。好明顯呢個決定係正確嘅。咁啊，先頭嗰度都好嘅，都係喺江邊嘅，就係江嘅另外一邊。高明啦，嗰度就真係。咁然之後呢度係屬於西樵，不過西樵都係屬於佛山管轄嘅，幾粗嚇。
呢啲蝦咧特別鮮甜嘅。咧，如果我哋想食河鮮咧，都係翻去三水會多啲嘅，都係西江嚟嘅。其實咧，之前咧有位唔係觀眾嚟嘅，有個其實係的士司機嚟嘅。咁啊有一次坐的士嘅吹水，佢教我，佢話如果食河鮮嘅話咧，其實因為西江呢邊啲水流啊冇咁急啊，同埋啲微生物會多啲就會好啲。北江嗰啲咧唔係唔好，但係北江咧因為啲水匯集得比較多啊，會沖到嗰啲海產啊冇咁容易產卵啊，或者沖走咗，所以咧北江咧有好多河鮮其實可能喺外邊攞貨嘅嚇。咁但係西江咧就會相對好啲嚇，因為佢附近都會係，而且仲要考慮埋一樣嘢就係個環境，即係除咗你話食物之外咧，環境都係好緊要嘅。食物咧而家物資豐富咗，其實好多地方都會有價錢啫嘛，但係環境咧就與眾不同嘅。贈品有贈品添，送咗一碟馬拉糕，鮮甜個蝦，好滿意，真係。即刻整咁樣嘅，有幾長個鉗。個蝦咧係河蝦肯定係好貴嚇，120蚊一斤，咁我哋要半斤，係啊，要半斤試下啲鮮味。係啊，河蝦仲貴過海蝦嘅。係啊，你唔好以為。試下個黃沙蜆，呢個近期食過係比較好，而且佢做法咧，佢又唔係用蒜蓉蒸嘅，新啲嘅做法，辣炒，好似炒嗰啲貝啊咁嘅咯。蒸熱咗馬拉糕，而且咧嗰啲醬汁咧唔會話太鹹啊，甚至乎偏甜口添，呢個唔錯。呢啲啊馬拉糕。呢蜆肉咧仲要冇咁腥冇咁韌啊！有時候咧我哋都食過一啲可能會再遲多1-2個月咧見到嗰啲蜆肉咧係會韌啲嘅。即係煮法都係好。唔係，遲啲係啊，冇咁肥啊嘛。冇咁肥嘅，而家好似成個生蠔咁樣。老婆話好似成個生蠔咁。之前去順德食過啦，舊年又係大熱天時食嗰個蜆肉菜包唔係好掂。嚟咧就到呢個墨魚餅都送埋嚟係煎嘅，阿老闆話係佢哋嘅特色菜。咁啊，我喺社交媒體都睇過，確實如此。因為咧咁啊，河蝦蜆啊呢股孜然咧，除咗我而家面前見到啲特色菜咧，仲有嗰個海草湯都係好有特色嘅。哇，好味！因為自己人食咧就可以咁樣嘅嚇。如果同親戚朋友去咧，就最好唔好啦。咁樣夾法係啊，自己食同老婆兩個就冇所謂。所以啲人都唔知道喎。係啊，我同老婆兩個就冇所謂。即係喺屋企咁樣，你攤屍咁喺度。係啊，屋企咁一兜咁啊，我餵老婆食，老婆餵我食都唔係。喺出邊嘅，咁你坐有坐姿，站有站姿。好味。我甚至乎對呢個蜆仲滿意過個河蝦。個河蝦咧就叫不時不食嘅啫，係新鮮嘅，係靚嘅。你好中意食河蜆啊？但係呢個蜆咧，呢個黃沙大蜆真係好肥又唔會有沙。接嚟試下呢個咧，啱煎好嘅，冇醬汁嘅喎，墨魚餅。好彈牙，但係又唔會有好工業製品嗰種感覺，即係嗰啲好彈嗰種。呢個咧就腍啲嘅，稍為，但係咧更有墨魚嘅鮮味。係嘛？係啊，老闆冇介紹錯，真好呢個。食落去咧，佢就牽據咗啲墨魚、章魚嗰啲一粒粒肉嘅，咁但係咧食起身唔會話好硬，硬到咧好似鯪魚餅咁嘅，佢唔知溝啲乜鬼嘢佢。隻有膏。而且煎得又好啱啱脆脆地，哇！呢度嚟咧要早啲啊，真係。再晏咧就得翻啲大台嘅，冇近江邊嘅台咯。我覺得既然呢度係西樵啊，亦都俾一個旅遊推薦大家。而家講緊係去西樵山點咧？喺西樵山原來離呢度唔遠噶噃，
各位觀眾去西樵山遊玩完，咁咧經過呢個觀泰路環山大道啊，揸車去幾耐？19分鐘咋？咁咧，甚至我認為咧，高明你去唔去其實即係如果你係遊客唔去都冇問題嘅。去西樵山玩完之後，打車過嚟呢度，10公里都唔夠，唔收得你幾多錢。翻去高明食。係啦，朝頭早去西樵，嗱喺西樵山，中午玩到夠啦，計啱時間就過嚟呢度打車啦嚇，20蚊啊，系統報價，咁我算你俾夠你30蚊啦，咁你過嚟呢度食個午飯，然之後咧翻酒店休息下，今晚再去食牛肉，又或者嗰個烤肉，仲有個牛肉火鍋好勁啊！嗰啲晚黑炭烤牛肉係嘛？好啦，嗱我哋又慢慢食飽之後咧，中埋單146蚊，嚟到而家咧已經係過咗12點㗎啦。咁啊餐廳咧越嚟越多客人嚟嘅。咁啊我哋食飽真係幾好玩㗎喺呢度，又有江邊睇。今日天氣不是太好，只可惜。天氣好啊今日曬，但係咧可能因為附近工業比較多啊，唔知關唔關事。哦，即係你又唔係好藍嘅天。係個天就唔算好藍，咁啊喺度翻去1小時18分，我哋都係時候翻屋企啦。各位觀眾，下集見，幫忙 share 我影片俾你朋友，同埋幫我點個 like，下集見，拜。